比賽開始，阿根廷對巴拉圭，球隊嘅英雄、入球王、勝利者、救星呢啲咁樣嘅形容，有射門機會啦！差少少就有個超級金球出現啦。大波突破啊，勁快啦！不過臨門一腳咧就差咗啲咯。有個好嘅位置啊，高波個位唔啱啦。哇，拍晒 Q 啊！其實佢睇得個局勢好清楚嘅，係俾波嘅把握咧就爭啲過唔到對手啊。防線守得好啊，根本就冇機會。個走位配合到，基利安麥巴比，哇！呢個射門真係冇得頂啊！預咗會咁噶啦。呢一個反擊就以一個精彩嘅入波嚟終結。阿根廷真係非常之善於反擊嘅，用咗嗰幾秒時間已經反手為攻入埋波啦。一個非常之好嘅開始啊！早入波啊，梗係好 feel 啦！最緊要咧就係要食住呢個機會。阿根廷咁早就攞到優勢啦，而家嘅比數係1-0，呢球有機會啊！呢球波幾有威脅㗎，你入唔入啊？呢球入啊！真係一帆風順啊！快很準啊！一個大意就俾對手咧就把握到。防守問題係一回事，不過亦都要讚下前線嘅積極壓迫啊，逼到對手犯錯咯。阿根廷就領先2-0。嗱，美斯起腳射門啦，莫里斯奧。阿根廷入完一球又一球，佢哋可以話完全。基利安麥巴比組織啊真係唔錯㗎，係爭埋門嗰一腳嘅啫。傳得好啊！隊友走位突破咗對手防線，先至可以攞到佢個波啊！幾靚啊！呢一球傳波睇嚟係預錯咗喎。睇下有咩選擇先。雲尼斯奧斯祖利亞喺側翼走位，奧馬亞達雷迪解圍啦。莫里斯奧俾落去個空檔度，米基爾亞米朗，莫里斯奧好波啊！試下傳啦。奧馬亞達雷迪成功攔截到，加比爾亞華路斯太大力啊！龍門好容易沒收到，好快咧又搶翻個波啦！呢球波過唔到啦。喺位置唔錯，為腳直線先，得啦，俾人搶翻啊！美斯冇錯啊，佢哋就係等緊呢一刻啊！基利安麥巴比起腳射落去，發生咩事啊？唔錯啊！一個嘅低空波入唔入到先？又入多球，完全都唔收手嘅，領先3球，完全係一面倒啊！喺嗰一個位置真係冇乜可能射失啦。基利安麥巴比好明顯係個威脅嚟㗎啦，但係對手後防咧由佢周圍走嘅，差唔多好似送咗入波俾佢。入第2球咯噃，可以話控制晒成個戰況啊！雙方係暫時停戰，真係冇人估到呢場波會咁樣啊！對領隊嚟講啦，可以話係夢寐以求嘅情況啦。再接再厲啊，保持住而家嘅踢法。阿根廷似乎就已經10拿9穩咁樣咯噃，下半場領先3-0啊！咁而家下半場咧就啱啱開始，好重要嘅一個攔截啊！揾緊機會傳波啊！
係咪俾佢製造到空間呢？目標達成啦！莫里斯奧，好機會啊！奧利華包文救得靚啊！呢球波咧救得好啊！巴拉圭唔好咁嘥晒啲機會啊！落後緊就更加應該俾少耐性，做好啲個波嘛。阿根廷有機會反手為攻啦！哇！眨下眼就唔同晒嘅。紐奴文迪斯亞歷山大過埋佢嚟睇下，喂，俾波穿過去啊！要加速啦！雲尼斯奧斯早嚟，呢球波啊中橫嚟噃。呢球傳得唔錯啊！文路爾艾簡治擋住咗球波。嘗試係好嘅，不過希望下次個結果都好埋啦嚇。嗱個波啊俾得麻麻地啊，但係其實咧個做法咧個心思係幾好嘅。射佢，我諗同佢想像應該爭好遠啊速度夠快，強度夠狠啊！呢啲就係反擊嘅重要元素啦。傳得好準啊！文路爾艾簡治睇得好通透，截走呢球波啦。交咗俾佢啦，傳中啊！穩穩陣陣啦！基利安麥巴比面對住好硬淨嘅防守啊！莫里斯奧、碧咸爭贏咗呢下啦！嘗試係傳俾佢，甩開咗。呢球點呢？哇！有冇搞錯啊？巴拉圭呢個反擊相當之 sharp 啊 Substitution。巴拉圭又換人啦。好波啊！成功甩開咗對手啦！呢球波啊傳得好，唔使急，最緊要唔好慢。美斯起腳射門啦！真係浪費啊！阿根廷唔會放過任何反擊機會。Substitution in progress。哇！又換啊！今日佢踢得係好落力㗎，所以咪搞到而家冇咩體力咯。Substitution for Argentina. Number 15, Scholes. Number 11, Hazard. Number 22, Beckham. 行過你啊 Messi. Number 24, Vinicius 傳波出去 Junior. Coming on the 斯朗拿 field, 度， number 27, 阿根廷 Serginho. 差唔多可以慶祝嘞噃。球員嘅本能就可能係想繼續進攻，不過等完場咧，亦都係好合理嘅選擇。始終比賽結果咧，應該就已經係塵埃落定啦。Number 14, Wissa. 準備反攻，紐奴文迪斯亞歷山大 Four added minutes has been indicated. 扎真奴，哇救得靚啊！追波啦喂！補時補4分鐘，米基爾亞米朗。好，比賽到此為止。結果呢隊波嘅實力咧，真係比對手高太多啦，可以話贏得相當之輕鬆啊！